我新識咗個廣東室友，同佢傾偈咧，佢發啲嘢真係分開咧就睇得明，但連埋一齊咧就真係睇唔明。咁神奇，攞嚟睇過。你唔好成日阿支阿咗。哦，佢唔識寫語正字，用字母代替啫，都得啊。咁呢句咧，我發覺你好中意咦咦我我。哦，咦我我咩咦我我咁寫咩？咁又幾得意喎！咁呢句又講咩啊？我同你39唔識7，唔想同你嗶哩吧啦，拜託唔好成日用我啲沙煲硬撐，用咪唔用咯，使唔使咁小氣啊？仲有條好長嘅，你幫我睇埋。你成日咪咪摸摸，講嘢就囉囉嗦嗦，返到屋企就并拎白爛，叫你做嘢就嘰嘰格格，做親嘢就論論盡盡。成日半夜3更就傾叮當啷，你為人就牙牙喳喳，有陣時就斯斯縮縮，個人就咧咧啡啡，啲衫又邋邋遢遢，間房又烏哩孖叉，做人又鬼鬼祟祟，個樣又牛牛豆豆，個腦又十下咁，真係鑊鑊新鮮，鑊鑊金。哇！你個 friend 情報高㗎？真係一般廣東人都睇唔明喎，唔使咁講我啊佢。睇下佢又講咩？人屙屎，你屙屎，邊有人好似你咁屙到屎渠都爆㗎？咁今晚點屙屎？你今晚屙唔到屎，咪喺我屋企屙咯。